川龍街，呢條街真係好熱鬧。而家好多人北上買餸，又話香港經濟唔好，但係睇呢條街呢，都人來人往，都好多人啊。其實呢度買嘢都好平嘅，都唔一定要北上買餸啊。而家帶大家去睇下先，麵包西餅都好多人買，有藥貨。生果檔都好多人，去睇下啲豬肉先。24蚊斤啊！呢啲豬肉，嗰啲28，豬手就24蚊。呢度有間魚蛋大王啊，小魚，啲炸魚餅10蚊一條啊，計折條嘅喎。46蚊磅啲墨魚丸。前邊有間燒臘檔呢，都好平嘅，上次嚟睇，就過去睇下先。啲雙拼飯18蚊啊！全部68蚊。燒肉有雞雙拼，就咁樣2樣68啊？嗰度俾全部68蚊，全部68蚊。燒肉都好靚，燒排骨嚟喎。全部68蚊。對面已經係楊屋道街市啊，入邊好多海鮮買喎。買菜買肉買水果都好多人。對面嗰間淡水魚10蚊一份咯，好瀨味啊，仲要寫住。啲鯇魚腩全部明碼實價，寫住價錢喎。睇落都好新鮮啦。魚嘴20蚊一份啊，30蚊2份。鯇魚啊10蚊一件。呢個魚頭。頭先喺前邊嗰條川龍街頭行過嚟呢邊，成條街都係人啊！西蘭花13蚊2個，油麥菜比我哋嗰邊又平喎，呢度18蚊2斤。冬瓜有荷葉餸啊，幾多錢斤啊？冬瓜6蚊啊！呢嚿俾我。6蚊斤，幾多啊？10蚊啊！原來今日係大暑啊！20蚊9個蘋果。好多人啊！見到都想食啊，我係想買啊，忍唔住。荔枝王幾多錢啊？20蚊2磅啊，30蚊4磅，好大粒喎。30蚊2磅龍眼，等陣先，買翻2磅食下先。呢2磅啊，唔該。檔都多人啊！對面嗰間燒臘檔都排晒隊喎。而家入去街市望下啲海鮮先，呢度啲海鮮好平㗎。呢啲蟹，肉蟹88蚊一隻，
85蚊俾佢哋啊！哦，85米啊，聖子啊30蚊斤，包20蚊隻。你中意食嘅叉錐魚喎，35蚊一份，2、4、6、8，8條嘅，一份份啦。呢白倉50蚊一份啫喎，3條。成支黃花魚會啦，40蚊斤啦，抵食。今日好大隻啊，40蚊斤。呢啲50蚊一份，係啱啱開㗎。50蚊一份，即係幾多隻啊？有5隻。哦，即係一行咁樣，50蚊一份，2、4、5、5隻，10蚊一隻咁咯。呢度啲海鮮比我哋住嗰邊就平啲啦。老虎斑70蚊一條啊！沙巴龍躉100蚊一條，好大條喎。大中細都有啊！東星斑有84，有180。大細條之分咯，龍躉都好多價錢。大把海鮮食啊呢度。哇！呢南非鮑魚150蚊一斤。抵水！食鮑魚啊，阿妹，食多60幾實。食唔食啊？想死啊！沙錐魚56蚊一斤啊！東星老虎，當啲價錢都唔同嘅。呢度好多蟹啊，128蚊斤。花蟹。啲人塞住都行唔喐啊！三魚64蚊一斤啊！老婆餅4個半一個。新鮮葱蛋撻4個半一個都係，半打24蚊啊！唔單止菜、豬肉、水果多人，呢間藥房都好多人喎。呢間水果店又係爆晒棚喎，過唔到呢個人多到。人山人海。紅肉橙20蚊5個啊！犀利啊！呢間牛丸角角，牛丸88蚊個，牛筋丸都係88蚊一個，雲吞都有，水餃都有，鳳城水餃40蚊一盒啊！魚蛋都好多種。叉燒包22蚊一袋，3個，即係包點先生嚟㗎原來。嘉喜糕點啊
茶果啊呢度。啲艾草嗰啲係咪甜㗎？紅豆沙有冇啊？紅豆沙有啊。我要個紅豆同埋一個艾草。呢個咩啊？雪菜啊！啊，天氣熱攞嚟送粥啊、煮粉啊，正好。